我哋咧即係都好多人睇咗好多次 Chapter One，或者有啲人真係因為呢個 book club 有即係開始睇呢本書咧，which 其實一好嘢嚟嘅。咁蘇花，我想話睇到呢度咧，有啲乜嘢對你哋嚟計係一個好似一個 alarm clock 咁樣，對於你見到有冇一啲 point 啊？係啦，即係對於你講，哦，或者以前你完全唔知嘅，睇咗呢本書之後，好似哦，我有個清晰咗嘅一啲嘢，有冇呢啲咁樣嘅經歷啊？嗯，袁生睇有冇啊？好多啊，是但一個有冇啊？我諗我都夾低咗好多嘅，譬如因為我係為咗好 cheap 嘅理由做瑜伽嘅最初，即係唔係話我係為咗減肥做瑜伽嘅。It's OK。跟住做下都做咗幾年，我都覺得其實係more than減肥啦，得咗好多嘢。跟住我睇呢本書，佢就話瑜伽係個 mind 嘅運動嚟嘅，其實唔係 body，佢最終個目的係 mind。咁我諗呢個 point 我係幾 OK。因為即係我哋廣東話俗稱我哋嘅敵人就係自己啊！佢最慘就係我哋成世人咧都唔知我哋呢個敵人係邊個嚟㗎。咁嗰個敵人係邊個？我個經歷就係我哋個 mind，又或者經杯珠或者記者珠嘅再 further explanation，就係一個 outgoing mind，而去拉唔翻佢翻嚟嘅。所以佢成日不停都係 search around。So search around 啦，同埋其中一個即係印度都有好多 artist 嘅關於 philosophy。其中一幅畫我曾經見過，希望我揾到俾你睇啦。就係咧個人咧騎喺個馬車上邊，咁嗰幾隻馬咧就係我哋個五舊。咁有嗰個人係 blind flow，然後不停咁樣都揸住個馬車唔知去邊。頂佢係 represent 咗我哋，如果我哋唔知道個 mind 去點樣帶咗我哋個 mind 個 sense 出咗去，頂每一日我哋嘅過嘅每一日咧，就會好似嗰個人咁樣 blindfold 喺個馬車度，俾嗰個 sense 不停咁樣帶我哋去咗好遠，唔知去邊。咁然後就finish 咗啦呢個 life， 係啦。係啊，咁即係好多時佢知都有不停喺個書 on and off 提，就係瑜伽其實最尾帶翻我哋去一個 higher purpose 喺個 life 度。咁我會覺得我哋每個人個 higher purpose 都係可以好個人嘅，佢至少唔會話喺純粹嘅感官享受咁樣去做瑜伽，即 just for feel good 咁樣去做瑜伽。呢個係我哋要 aware 嘅 ，OK。其他人咧 ，Cora，即係個 mind 嘅話咧，有陣時都係自己好難控制到嘅，即係好似係你就算你同自己講做啲咩嘅話，佢都未必聽你講。點樣去 train 佢，令到佢可以係即係可以稍為自己可以即係可以好似即係可以聽得到你講咩，即係跟到個 mind，即係唔好俾個 mind 成日搣住佢走。之前都有講過咧，係巴巴嘅吉他入邊講，Even Arjuna 係一個好偉大嘅戰士，佢都跪喺度問Krishna，個 mind 好似個風一樣咁樣喐，我點樣可以 control 佢？即係如果一個好偉大嘅靈魂都要問個 God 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呢啲凡夫俗子係更加冇可能可以控制佢。你問我 the beauty of Iyengar嘅 yoga 係我哋喺個 asana 上邊，當我哋控制身體嘅當下，我哋已經 discipline 緊個 mind。無論你 aware 定唔 aware，你會發覺你個人個定力好咗，容易啲翻嚟，你個concentration 會好啲。但呢啲都係一個 sign 話你聽，你 control 到你個 mind 好啲。
即係呢度我唔會好 detail 再點樣講我哋藝術，即係練藝術家而家點樣去 bring 個 mind。個問題就係我哋每一次同自己講我要 work on 個 alignment， 每一次我哋 work on 個physical body 嘅時候，其實就 exactly 就係我哋將個身體英文叫做 objectification， 即係將個身體變成一個死物，去令到個 mind 帶去呢個身體上邊，同時間個身體我又控制到佢。雖然我當佢係一個死物，而唔係話我練個 alignment 令到自己望落去變得好 perfect 個動作，and then 將自己變成喺嗰個位好雕琢嗰個位。我哋想雕琢嘅係呃個 mind 入個身體 ，listen to me，follow me。我要個直線，等佢會要所有五感一齊 work together， 你先有嗰條直線㗎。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嚟嘅，呢個係個基礎同埋個開始。OK，等我哋去翻我哋今個禮拜會想講嗰個6個 emotional 嘅 disturbances。咁呢6個都會係我哋平時唔覺自己有嘅情緒啦。又或者點樣喺個瑜伽練習入邊令到去 aware 呢啲情緒？然後點樣用個 asana 或者 pranayama 去平復呢啲情緒 ？OK， 咁我哋今次係睇呢一個 hatred。OK， 想 hatred sometime 我唔中意嗰個人，其實其中一個 Guruji 講就係、是、我哋有時可以憎一個人咧，憎到愚蠢到佢其中一個故事講就係一個農夫有一個魔法。或者一個 fairy 咁樣，我俾一個願望你，你想要啲咩？佢可以去憎一個人，憎到我要隔離嗰個農夫隻牛死咗咁。其實你可以要第二樣嘢嘅喎，但點解會即係個憎恨可以令到我哋去到愚昧到呢一個位？咁我哋要去 aware 自己有冇呢樣嘢。另外，Guruji 都有舉例就係、我亦都可以利用呢個憎恨去變成我個 motivation。咁我哋有冇呢一個可能性咧？呢個又係要自己琢磨自己好多方面，先可以有呢個行為。我自己覺得，喺我自己個 experience 入邊就係、我好唔中意填鴨式教育。因為我覺得令到人個腦咧停咗喺度，同埋只會係叫一樣做一樣。你冇叫啊？我唔知啊。你好似係表面上好似如果你咁樣去 educate 一啲人咧，佢會變得好容易控制。佢一定聽你話，我叫你做一樣做一樣，唔叫你嗰樣你都唔會做。問題就係人類嘅發展繼續係咁嘅時候咧，就少咗好多 colour， 一啲好 colourful 嘅嘢發生，即係好少咗好多可能性。咁對於我嚟講，呢啲係一啲好 beauty 嘅嘢嚟。OK， 即係點解會有飛機？點解會有火車呢個世界？全部都係因為嗰啲人，即係之前嗰啲人有嗰個空間去諗。嗰個水煲水有啲蒸氣，個蓋會喐喎。呢個係一個力嚟嘅喎，點解個熱會變成動力？佢會識得咁樣諗嘅。即係我成日都話，呢個年代仲有冇人識咁樣諗嘢嘅咧？或者飛機嘅時候，就我純粹見到雀仔可以飛，我好想好似雀仔咁樣飛，好 based on 咁樣嘅諗法而成為有今日嘅飛機。不過我哋呢個年代好少有呢一樣嘢嘅發明。當然唔係話我哋成日都要諗翻轉頭，而係話我會見到嗰個，如果我講一樣，你先會做一樣嘅一個咁樣嘅教育，係會 hold 住咗好多人思維上面嘅空間。咁所以喺譬如話要 develop 一個瑜伽老師嘅時候，呢個 hatred 都會有 motivate 我，或者去啟動我點樣令到個老師可以有多方嘅思維，識得設身處地咁樣去明白個學生嗰個情況，而呢樣嘢係
完全係我個 motive 去點樣令到一個人要跳出嗰個好死板學習嘅嗰個 pattern 啊！即係我成日都會去反思係呢樣嘢，我個 delivery of information， 我點樣令到學生可以自己行多一步，唔係我淨係答佢一個問題，然後我俾個答案佢。OK。當然，如果我要係唔填鴨式教育嘅教，個老師係要出好大力去教。如果我淨係出一個好 fix 嘅一個 syllabus， 全部讀晒佢，然後我出翻同一個問題答晒啱，100分 pass。其實對我嚟講好容易㗎，即係個老師有啲咩要做改卷啫嘛。OK。咁如果你問我 interest 嚟講，我自己嘅經驗喺呢個位就係我中意人哋。即係你一係你 challenge 咗，我講嘢你 challenge 咗，如果你覺得我講得唔啱，我情願你會對我咁，好過你純粹淨係聽，即係講一樣，哦，然後下一樣咧咁樣又等你講啊。hatred， 仲有啲乜嘢 hatred 係好破壞性嘅咧？就係打咯，我覺得。即係 hatred sometimes 可以去到 anger。即係其實啲 emotion 係可以炒埋一碟㗎嘛。即係我會覺得有時我好唔中意，我想咁樣咧，跟住可能就會去到出手啦。我都係嗰樣啦。即係雖然我上個禮拜有講啊 Guruji 可以咁樣，但我哋唔係 Guruji，我哋冇佢咁 pure 嘅 actions。我會覺得打下自己先。雕琢下自己先咯，即係等我哋周邊發生嘅問題，大部分都會係自己睇嘅個角度太狹窄而見到嘅問題，多過係問題真係發生緊。睇下最後一個 emotional disturbances 係乜鬼嘢？嚇？係貪心。貪心，有冇問題啊？貪心呢個問題，呢個 emotion 佢有講貪 attention 嗰個有啊嘛，嗰個問題係咪即係貪 attention 啊？貪一個 attention。係貪物質就我唔知佢哋會唔會有問題想問我就覺得都有嘅，我都有咯，不過我唔覺得係問題，所以我唔想問。但係貪 attention， 我問貪 attention 咯，即係有時上堂都會㗎嘛。其實Guruji個書入邊都有講翻去自己讀。I know，but Guruji個書入邊有講咧，佢其中一個故事咪講有一個人啲學生會買咗自己層樓，然後買個 Rolls Royce 俾佢。咁又或者另外一個學生咧，嗰個買 Rolls Royce，然後下一個就買另外一架車，好似有4座位嘅。咁然後咧，佢就可以再 spend 多啲時間同嗰個 Guru 咧，可以多啲 sharing 咁樣。定 Guruji 之後個 summarize 就係話，如果任何一個學生為咗要想得到老師嘅 whatever 去做某一啲行為，嗰個都會係一個貪心，即係我點解要想個先生要多啲嗰樣嘢，而唔係嗰樣嘢可以自己由入邊去揾到嘅咧？即係嗰個 attention， 你問我哋有時會咁大個人啊，如果我會好想 draw 一個人嘅 attention， 冇理嗰個老師定係偶像定係乜鬼嘢啦？點解我會有呢一個行為？佢有一個inquiry 緊要個係雕琢自己嗰個係唔係一個貪婪？因為有時呢一個貪婪背後個原因，若果係因為細個嘅時候由細到大都好少人關心我，所以我好想喺第二個人身上得到嗰個關心。我即係好緊要就係要望翻自己點解我會有呢個行為。如果你發現係因為由細到大都唔夠關心咧，我見到有啲 ida 佢見到自己呢樣嘢，佢主動去關心人，佢主動關心一啲冇人關心嘅嘢。
因為佢知道，因為嗰個人知道明白到不被關心嘅時候，嗰、個感覺係有幾大，嗰、個空咗出嚟嗰個窿有幾大，因為佢有慢慢 develop 咗嗰個同理心，然後佢調翻轉，不如我去幫翻人哋，令到人哋少啲呢一個同理心，然後你會可以放低呢一個好想 draw attention 嘅呢個 greed，又或者有時你知係因為自己係以前缺乏咗一啲關心，所以而家好想填翻嗰個窿咧。有時我哋個人大咗，已經大咗啦，都要你30幾40歲啦。其實你可以做翻你自己嘅 parent， 你自己去關心你自己，你自己去 take care 翻你自己。頂呢啲都係需要有 courage 啦，自己有一個好大嘅力喺入邊啦，個人要好 ground。咁驚我下一句講嘅都係叫你多啲練 asana， 因為佢會帶翻你翻嚟，同埋佢會令到你 develop 個 courage。呢啲 character 都會係一般嘅教育裡面係冇俾我哋。之後係你大咗之後，你發現自己冇呢啲嘢，然後你自己去做一啲嘢去教育翻你自己。所以最尾其實係我哋點樣去 take care 翻自己呢一啲行為，就就係咁。有冇其他情緒上面係你覺得呢6大情緒都未講到我嗰個情緒㗎？其實有冇㗎？恐懼，仲有咧？恐懼咧係，我會覺得跳出呢六個 emotion， 同埋恐懼咧係喺 Sutra 入邊都講咗咧，乜嘢令到我哋會變得愚昧啊 ignorance 咧，都係因為恐懼。呢幾個咧只會係一個 disturbances。唔會唔會好似恐懼咁樣咧，會令到我哋有 ignorance。所以恐懼係一個再大啲嘅嘢，就唔係好純粹一啲 day in day out 嘅情緒衍生出嚟嘅嘢。而呢個人嘅恐懼，你知唔知人最大嘅恐懼係咩嘢？我哋做人最大嘅恐懼，你知唔知？死啊！係咪死啊？就係死亡，即係你只要擺死亡喺你話你恐懼嘅嗰樣嘢前面，你就會見到死亡嗰個恐懼係有幾大。即係咧，你冇怕曱甴㗎咁樣咧，一有你擺死亡呢樣嘢喺好怕曱甴呢樣嘢咧，就一曱甴啫嘛咁樣㗎啦，已經即刻，即係你會見到哇死亡呢個恐懼可以係。唔係喎，但係有啲人佢會覺得自己唔怕死嘅喎，佢覺得我聽過啲 friend 喎，即係同佢傾偈，跟住佢話：唔怕嘅，到時咪隨時我死咯咁樣嘅喎。跟住我心諗，我又覺得你到時唔會啦，一講到咁口係咪咁樣咯？講就話係啦，講就話，但係佢激唔激唔到咧。例如咧，係咪死咗冇嘢啊？不過後邊嗰啲嘢一抽。未死之前嗰種即係嗰種過程。Exactly。嗰個過程Exactly。That's why 點解咧話 yoga 係要 bring 我哋去到一個 higher purpose of life， 呢個係一。二就係我哋去 study 咧 karma。study 我個力推出去有幾多力翻嚟？study 如果我越想向前嘅之前，其實有乜嘢要拉向後先可以向前？所以我喺 asana 入面學嘅嘢，其實我哋學緊個 karmic force。OK？你要記得喺我哋話 karmic force 咧，即係純粹就係話做好事就有好報啦。然後咧，你而家做啲乜嘢咧？你死嘅時候你就知道我哋嘅傳統會係講緊呢樣嘢。但你要記得就係 karmic force more than 淨係呢樣嘢。
又或者如果喺瑜伽裏面，有時會令到人哋覺得比較重宗教色彩嘅話題，好多時就喺呢個位，就係嗰個 karmic force 嗰個你做啲你種因有咩因就會有咩果，而呢樣嘢你點樣去帶到下一個 life， 或者你前一個 life 係發生過啲乜嘢嘢？即係一講到呢啲咧，就會覺得瑜伽係講緊宗教。咁問題如果你用一啲好科學性嘅嘢去望呢樣嘢嘅時候咧，呢樣嘢係每一日你都會見到發生緊嘅嘢嚟。然後你會發覺，如果我呢刻或者我下一秒鐘我就完咗我呢個生命嘅時候，嗰、個完係咪真係句號 done 咁樣咧？係啦，呢個係要你哋自己翻屋企消化下嘅問題嚟嘅。而喺瑜伽個世界入邊，或者喺我哋所謂嘅 spiritual understanding 入邊，就絕對係未登㗎啦。死亡只係一個過程，就好似你見到個花喺大自然入邊，你見到個花好靚啊，好靚好靚，然後嘟咁樣嘅時候，到佢即係嘟落埋個泥土嘅時候，嘟，然後個泥土變成有養分嘅時候，你會發覺呢個係一個 recycle 嘅 process 嚟嘅，係一個 cycle。就唔係佢完咗，因為佢咁樣跌咗落去喺個泥土度變成養分，佢亦成為下一個再生翻出嚟嘅嘢。即係如果冇呢個 process，就有機會冇下一朵花㗎啦。OK，變咗就係多啲見到呢樣嘢嘅時候，然後你會明白死亡只係一個 cycle 嘅時候。先會可以面對嗰個恐懼。冇人話好容易，但可以大家坐低去講呢一個 topic 嘅嚟講咧，對於我嚟講已經係好有意義㗎啦。which 人我哋平時你諗下，你同身邊嗰啲人傾偈傾咩嘅？嚇？咩話？傾咩啊？係啦，最緊要就係要我平時 outside 呢個瑜伽呢一個心嘅範疇裏面，其他朋友、你屋企人會同你傾乜嘢 topic？傾一啲係你再諗深一層都好似冇乜嘢可以繼續講，好乏味嘅一啲嘢。即係就算呢一刻我哋講緊呢個 topic 好似冇答案或者啲乜，but it's quite meaningful and that 同埋 that make us call ourselves human。雖然有時未必有答案，或者我講啲嘢你都咁樣，我唔係好 agree 你講啲嘢。To me I'm okay。You don't have to agree with me， 因為我都唔係啲我唔係一個好 spiritual 嗰啲人啊，即係俾一啲 spiritual master I'm really nothing。But I'm happy to bring up 呢個 platform， 大家翻去諗下，好過日日玩手機啊，好過日日營營役役咁樣繼續做又唔知為乜啦。至少我會諗下，我會 reflect 下點解今日嘅我哋講緊呢一個 topic， 由講 emotion 去到講我哋嘅 fear， 去到講死亡，但呢啲嘢日日都發生嘅喎，冇人講嘅點解？冇人去同我 discuss 嘅點解？係啊 ，OK， 係啦，因為我唔想 spoon feed 你哋咧。即係好多時我好中意 finish off with question， 咁你自己翻屋企消化下、諗下，呀，等我哋下個禮拜。其中一句即係 before 下個禮拜咧，即係其中一句我哋啱啱個 chapter 講睇完嘅咧 ，kind of 好似 wrap up 一啲 summarize 一啲嘢咧。佢其中有 yoga is against bondage。
Bondage is being tied to patterns of behavior from which we cannot withdraw。咁呢啲 behavior 可以係頭先我哋講嗰6個情緒啦，形成嘅一啲 pattern、一啲行為。而呢啲因為有啲嘢發生，所以我成日都會咁樣嘅。咁呢個咪就係個 pattern 咯。等我點樣跳出呢個 pattern 先可以話我有真正嘅 freedom？真正嘅 freedom 唔係我中意做乜就係做乜。人哋有冇見到你成日都因為某啲嘢而就着火，或者有一啲嘢咧，我又是 absent mind。嗰個就係我哋要跳出自己形成嘅繭，即係自己形成一個繭去納實咗自己。我點樣衝破翻出嚟嘅一個 pattern？ Then your repetition leads to boredom, and eventually, boredom is a form of torture。一個重複又重複嘅一樣嘢變成一個好似 torture， 好似行刑咁樣。我哋又繼續咁樣營役咁樣繼續日日咁樣過。OK， 點樣咧？ So yoga says keep the freshness, keep the pristine。呢個係原始啊，原始咩？我喺邊度嘅字 ？Keep the printing。學數啊，最 original 嗰個啦。Keep the rigidity of sensitivities。你喺我哋個練習入邊，其實咧都俾老師啄呢啲位嘅。最原始嘅一啲 action 喺個身體上， so 即係有時點解成日都啄個 foundation 嗰個就係最 original 嗰樣嘢，係好。咁我哋下次就係睇 healthy riches。OK，riches 係乜嘢？自己睇睇啦。其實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你自己嗰個敵人 ，OK， 我覺得可以睇晒啦，係咪啊？即係睇埋 part 呢 part 啊？唔好睇到 part 2哦，即係淨係睇好嘛？好。你想睇埋 part 2唔係啊，唔係啊。OK， 我冇啊，冇咗。Thank you，拜拜。